妈妈咩啊？衰女，嗱摸你头发；衰仔，嗱摸你头发。你两只嘢一早就都要嘈，嘈到阿嫲等你连句经都唔得。你呢只老母啊，会生就唔会教啊！你四五日就生骨大头菜，种坏晒噶啦，又衰又唔当，咩嘢咁好玩啊？阿哥想咗我钱啦，快啲俾翻佢。奶奶早晨，早晨，你做咗老母咁耐，查实你晓唔晓教啲仔女噶？金凤同阿玉女两个白面啲嘅，但系佢年纪仲细，我嗰头话完佢哋啫，嗰头就唔记得咗噶啦。你呢啲人正即系慈母多败儿啊，唔记得就唔使教噶啦咩？咁咪算咯噃，系咪啊？奶奶，梗系啦，嗰对仔都系佢亲生噶噃。当然系爱锡唔舍得打啦。你话如果唔系佢生嘅，都唔知打咗几耐啦。叶少奶，照你咁讲，即系想我打啲细佬哥嘅啫，系嘛？呢啲咁嘅衰仔衰女，唔打啊点教得好噶？打啦嘛，打啦，算啦奶奶，算啦，人哋心痛嘅，算啦算啦算啦。你两个跟我嚟，你都识得我意思。等佢辛苦下都好啊，奶奶啊，啊唔知点解佢咁好命嘅咧，生完一个又一个，你咁样，我打你，你仲中，中出，我哋夹到你几多次冇用，我哋就行得嘛，妈，做咩扯到底？你问我做咩啫？去问你个好老婆啦。嗱，摸你头发，摸你头发，嗱，摸你头发，嗱，摸你头发，嗱，摸你头发。到底为咩事啫？咧，你两个好侄儿啊嘛，一早嘈，嘈住阿奶奶念经都念唔到啊！啲细佬哥系识得乜嘢啊？啊奶奶，啲细佬哥唔了嘢嘅，唔好嬲啦，出去大厅饮杯茶。为人子息，应该要孝顺家夫嘅。就算我受下委屈，无可言。不过婆婆近日夜无力，我忍受得一日噶，唔抵受得一年噶。嗱，你两个乖乖地，
出嚟后花园度玩，千祈唔好坐马，嘈出埋又打噶啦吓！嚟，快快地嚟。我知你不能长相对，不然你不孝又不贤啊！你唔好理咁多啦，哥。唔
好理。喂，阿唐啊，唔系咁讲阿唐。我睇见能量同身体来历实不明，你何必呢问阿来电？我冇偷啊，只得嘅行径啊，你仲如镜偷窃嚟，你变变得我流情。我若不殺，且不人戀帝，面對得住先父
做咩啊？喂，你识唔识得龙爪啊？龙爪，系龙爪，
嗰、那個劉全定嘅屋企啊。哦，劉全定啫，而家我仲揸緊佢嘅錢。哦，啱啦。喂，嗰、那個劉全定喺呢度附近俾賊人殺死咗噃。唔係喎。係啊，乜唔係啫？我見到佢嘅屍首㗎啦，我都係佢舊時嘅奸仔。喂，佢剩低啲行李包袱，相信佢屋企唔知噶嘛？你捱下熱氣，同佢拎翻啲行李包袱去屋企話話佢知啊。咁你咧？我要趕路，我要趕路過鄉買貨，唔得閒。你啊，我俾住啲零碎你做使用，咁樣啊？唉，攋袋兩銀嚇，你同佢屋企保保信啦，捱下熱啊，咁啊，得得嘛。揾啲水急，
生咯噃，系啊，我用眼睛翻上睇见大王啦噃，好解佢。梦犯官长，我有审判嘅权衡，激
面无知都无偏枉啊！被告人身个淫贱相，你莫以为佢无胆量，佢诱惑我嘅俘虏，杀叔灭迹真凶悍，我为夫要报仇，夫仇如海量，你倘不下言人。自有權衡，岂容你兩人諸多話講？我睇呢一個婦人生來純良嘅相貌，我量啲佢手段都冇咁兇狼嘅。咁你點樣判佢啊？我判佢冇罪喎。點到你判佢冇罪啊？嚇！點到你話佢有罪啊？我係知府嚟噶噃。好大個洋知府噃。好話啦。你知我係邊個唔知啊？我識你係老鼠啊。混蛋！奶奶，數我哋啲猛嘢俾你聽下啫。嗱，你聽住啦！你即管數啦你！我個大哥就做侍郎，我二哥就做巡案。當今皇帝叫我個家姐做乳娘，全國兵馬元勇就係我嘅姨丈啦。你芝麻綠豆咁大粒洋芝苦，有咩嘅能力將個犯苦偏方啊？你快下言影，來定案，否則要你打輪。哎呀呀，好比无边压力，吓得我心震心寒啊！而家跪了咩？跪了。知死了咩？下官冲撞太夫人与阿夫人，望其多多恕罪算罪。拉起身。谢我嚟吩咐你啊，即刻要佢签功，如果唔系你都唔得点啊！下官从命从命。就是呢一种咁嘅情形，你都睇见噶啦。依本官话，你都应该招供认案把啦。吓、啊，大人。你叫我招供认罪呀、啊！又叫认案心悲伤，我命薄命凄凉，官不敢认案，市民良心，我从天无领路啊，我心困难当中，你帮我帮夫。
你好人，何以你就偏认错？父啊，你有大好头路，点解要大难无都竟然有奸杀叔？甘愿丧阴曹，留魏上贪生，你却寻死路啊！真系唔食羊肉，你就得嘅身受。何故认罪名？你本系好差，何以去施难做呢？
方本方大胆，快俾你哋见你。因为，因为乜嘢？因为，你讲啦。吓？因为奶奶同你二少奶，将佢哋黑过，放咗佢喺个井嚟打，仲话要天知道先放佢哋。咁细个，佢哋点挨得过今晚？我只有咁大胆，带佢哋嚟呢度见你。讲起佢两个嚟打，系啊，但是看見你們這麼淒涼，我心都實在了，哪裡還吃得落的？秋菊姐，你出去裝給他們吃吧。少爺、小姐，你阿嬤真的是吃齋蛇來的。
感动你不够，家丁啊，我亦中横老泪，作不得平命。难得你对少小孩童知天咩性啊，无人知你命啊痴，以表逼欲全真。如无你之后贫罪，连孤零啊。捉紧我嘅慈悲啊性啊，不若带你呢对好话年轻阿妹向事业好啊，把冤难平，希望铁案能发救你亲呢。大少奶，你放心啦，呢个师傅系好人嚟嘅。如果啲事我挨住唔到咧，我就赖死都挨到佢。嗱，天光，你两个瞓得阵间先啦，晏啲我带你两个见大人啦吓。仔人女，快啲快啲写地书啦。系我，我而家冇咩嘢望噶啦，望你嘅死份老豆又灵又性就得噶啦，食饭先啦，食饭先啦。你两个起身先，等我谂过先啦。大人，你唔使谂啦，佢两个所讲句句皆真，你唔信你问下佢两个。金毛女，咁你对本官有咩要求啊？我求大人再扶明冤。代父明冤，系冇申诉啊！嗱，系咪啊，大人？哎呀呀！我见你哋冇言之效，我做官都做得糊涂啊！咪住，又怕你遭武刁蛮，力量加势力将官官控降。你真系唔想放我定妈妈啫？原来大人都欺善怕恶喎。吓？我欺善怕恶？一针见血，多嘴。呢两条细路，佢讲得就系有文兼有路。大人啦，大人，你为人嘅父母，帮你就不帮亲，办案就要公道。如果你偏帮太夫人，揞住个良心将乌纱布，我刘四就有计谋，两全其美，你做唔做？你有计谋，速禀部，我知你善于扭六人，何必半亲都有半途？两个写一张状词，我带佢两个上京把御状告啊！你替佢两个上京告御状啊？好啦，刘四，难得你咁忠肝义胆，本官都主持正义，立即挥红啊！明星会聚别天分，暗暗交往。
来，反正比你挣的比我挺多生活，帮头打铺个钱去。你也同这些生病工人讲，不能再迟，如果迟亲咗，我怕冇得救噶啦。小爷仔，小姐，食嘢先啦吓。肥叔，都梦你带我儿女上京，我不知如何逃避。大少奶，你千祈唔好咁讲。我受过刘家嘅恩德，我应该要报答刘家嘅恩果。阿妈，你放心啦，我同阿妹会听刘爸爸教导噶啦。刘爸爸，我要人叻喎。得啦，你咁细粒，我咩有乜紧要先得噶？我当做孭多个水葫芦啫嘛。乖女，你行得就要自己行啊，唔好要刘伯伯孭啊，知嘛？如果成日要刘伯伯孭，条路咁远啊，佢就好辛苦噶啦。大少奶，你唔使担心嘅，我沿途摆咗两个保护，你唔使心操噶。你就同阿少爷小姐上京告御状啦。但系我又唔敢翻刘家，你叫我去边一度呢？咁你咪做做监趸先咯。听大家你指咩？即叫你陪少奶咁解啫嘛，你使乜咁惊啊？将来刘家一定记得你嘅功劳嘅。喂，快啲食啦噃，食饱就要起程噶啦。慢慢对你讲，恳求我圣君
風贈我弟咯。兩位兄弟，原來你哋嗰次同胞兄弟都敢喜悦登火，似乎當日也立下不少汗馬功勞。當然家風侯爵，如此已敢榮歸還香港，傳言你救皇叔，證明功勞偉大，家風中用和謝龍恩。感謝皇恩浩蕩，至今還香港。先啦嚇，好啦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唉，行啦。劉伯伯，你要話咩我？咩啊？好啦，好啦。天啊，你真係唔開耶眼咯，懶得咁交關咧，翻風落雪，路誒難誒行誒。日落西山都未到梅花間，你兩人肚餓，我無法子開餐啦，勉強試一試，希望前途有黑的山啦，我都知你捱唔咩關咯。哎呀，你衰急把刀，你只怕有龍啊！我啊，將人石打，快快過山啦！我亦哭這次，罪名快啲趕上。
旁边红莲问到你，口述很重词。喂，大龙，你光变话的啊？嘿，啊，我做官，我讲的官话，听不懂啊？那个灭不了，这我的千种老爷。我们那个北京中的中学两个在路过福建，你给他话的，你讲广东话得不得啊？呸！我千种老爷，王爷侯爷问你啊，口述还是装词？咁啊，装词啊，装词啊！好嘞。我爸爸咩叫千种啊？头种、身种、脚种、面种、手种，样样都种。种嚟种种仲唔死啊，刘伯伯？刘伯伯冇死嘅，冇乱讲。当时在此请侯爷一看，低此仲应该忘形寒先，寒色分尊卑，不知礼是能。请王爷一看，哎，不分上就，我虽身为皇爵，此状词应该由卿长科目为之。李汉之谋啊！李汉之谋啊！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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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是的，大爷又说在屋企就我大佬啫，在朝廷就你个官职大。之后爷又说不是的，我虽是王爷，你是大佬啊嘛，都是我叫错，一切都冇做法。你王爷后爷一齐观看，低了，在家分享有，在朝分六位。大罗先汉，哥哥先汉，街坊一样啊！大罗先汉，哥哥大罗，哥哥大罗，哥哥大罗。哎，你唔勤，你唔勤，大魔嚟勤，搞中人廖天同。讲俾我听，得噶争啲两个要挨几十板，不得你连官冇做，仲要
殺手添㗎，問佢咁樣咧，快啲入去見你做爸爸啦嚇！聽過啊？做咩我見話爸爸你嚇嚇？問我係你個皮兒仔係咪？國企嘅噃，國爺氣又似嚟，你都唔知係咪怪大人口？出人冇破埋入去，去先。點害你阿媽？你講。阿媽。聽到。行翻過嚟。你知嘛？阿媽係長輩，你哋係飛輩，你爸爸都唔敢講阿媽嘅唔好處，你哋唔準講啊！啊。大哥，咁就唔肯講啦，哥。公事公辦，金童玉女，你兩個過嚟。都睇阿媽點樣害你阿媽。你兩個唔怕講，唔準講，講咧，唔準講，講咧，阿哥，公還公，私還私，在私方面你係阿哥，我係細佬，但係在公方面我係王爺，你係後著，公事公辦應該要講，兩位伯侄你唔怕講嘅，講咧，唔準講，講，唔準，講咧，唔準，講咩？唔準，爺爺乜鬼啊？金同你唔怕講咧？你自爆不正胡言，你莫对啊二叔遮瞒，搞到金童佢氹氹转。你讲我，讲我，两斗冇你快明言。如果唔讲就难救你亲娘。刁主人，你应该为你阿妈打算。你兩個唔怕講，萬大事情有二叔擔大，好。自從二叔你同阿媽去出世咁樣住，就唔見你翻嚟啦。咁阿嫲咪拉咗阿媽去坐監咯。仲有啊，佢哋房同我哋喺個井度嚟打，連飯都唔俾我哋食啊。咁陰功啊！好彩得阿劉伯伯帶我哋上京至見到你哋啫。叫阿婷回家報信，
話我哋明日重返家園啊，全仗帝郎主意。係我啫。Come on,
路径互通返家庭。你听见到苦命不见得一头人间风雨难无情，真有幸你救命，早早待上京，你夫妻已成名，阿福明方令我一生难平。阿奶奶啊，少奶啊，奶奶少奶啊，做咩事啊？阿大人翻得嚟啊？快啲出嚟啦！明明你年咁大
我話你哋一個二個都唔係大人嘅，個個都咁小氣嘅。好彩我仲有兩個乖孫。我兩個乖孫乜咁靚啊？阿爸以前好錫你啊，待得你哋好好嘅嚇。
門周子，淑德良言，御赐牌坊，一家七兒，任在謝子。還請高堂原諒啊，家中同啊。